家好，我係阿穎。今集咧，阿穎咧帶大家嚟到東區黃金位睇一個新鴻基嘅屋苑嚇。中山咧就唯一一個新鴻基嘅樓盤喺我哋東區最核心嘅一個位置。我已經咧嚟到呢個位置嘅金融區入邊。我哋今日睇呢個樓盤咧喺邊度咧？就喺我哋對面嘅呢一個位置，新鴻基益翠園啊嚇。大家咧都想揾東區核心地段，返香港又方便啦，落樓下又多嘢食啦，多街行啦。阿 Wing 咧亦都係極力推介呢一個樓盤嘅某一些戶型嚇。點解話某一些呢？因為呢個屋苑嘅戶型咧係非常之多嘅。呢一個屋苑咧有我哋嘅2房啦，到去4房嘅單位嘅嚇。單價咧13000到15000蚊嘅嚇。一陣阿 Wing 咧帶大家去到呢個花園入邊睇一睇佢嘅環境同埋戶型啦。而家咧我哋嚟睇一睇我哋周邊可以享受到嘅配套係乜嘢啊嚇。好，我哋鏡頭咧可以俾一俾中間呢一個位置啊。我哋見到咧有一個十字路口嚇，同大家介紹下方位同埋呢個道路嚇。首先啦，我哋面前呢一條咧就係叫喜灣道嘅喜灣道。呢一個方向咧就去翻我哋嘅金鐘湖同埋我哋嘅五桂山山脈呢一向嚇。呢邊就係南啦，跟住我哋往呢一個方向咧就可以到我哋嘅旗江新城、東區總部經濟區同埋石岐總部經濟區嚇。過去咧都係7-8分鐘嘅時間嚇，就喺呢一條路過去。我哋嚟呢一度咧。中間呢一條路咧就係叫中山路嚇。阿 Wing 而家嚟到呢個位置就係屬於中山5路嚇。由我哋嘅中山1路到去中山6路咧就係呢一條路。我哋可以享受嘅係咩配套咧？前邊往呢一個方向行咧，就係我哋嘅東區利和嘅方向啦，包括我哋老石岐嘅方向啦，就係往呢一個位置。而呢一邊咧，我哋見到呢個 BRT 快線公交站啊嚇。落翻隧道一直行咧，呢一邊就係去翻我哋火炬開發區嘅位置嚇。所以我哋如果喺呢一條路行嘅話咧，我哋去呢個商場啦、天逸匯，包括我哋嘅富逸城 Top Park 咧，大概都係7-8分鐘嘅時間嚇。我哋周邊有好多個商場啦。如果我哋屋苑落樓可以享受到啲咩配套啦？首先第一點咧就係我哋圍住益翠園呢一帶嚇嗰個外圍咧，全部都係商圈底商，同埋咧有飲茶啦，有公園啦嚇。我哋呢一邊咧就有紫馬嶺公園，即係2個公園中間嘅位咧就係我哋嘅益翠園啦嚇。好，我哋咧。落樓下呢一條街可以睇下啦，有好多嘢食嘅，包括我哋嘅大家樂啦、M 記啦，仲有一啲食omakase嘅，同埋我哋嘅西餐廳啦，都喺呢一條街上邊有得食嘅。跟住仲有咧就係我哋嘅直通巴，永東直通巴就喺我哋前邊步行過去大概係步行個10分鐘到就有直通巴噶啦嚇。所以咧點解話東區黃金位呢度嘅寫字樓嘅氛圍，包括我哋呢度老城區嘅一啲配套，其實呢度咧就應有盡有噶啦嚇。好，我哋咧事不宜遲啦，去樓盤帶大家去睇一睇呢個屋苑嘅環境啦，同埋而家在售嘅情況嘅。呢個盤咧就係2003年開嘅盤啦，佢分咗好多期。呢邊過去咧有佢嘅1期，跟住2期、3期、4期。我哋而家今日睇嗰個咧就係叫5B 期。5B 期亦都係成個樓盤嘅最後1期啦，跟住係賣緊而家嘅一啲尾房，基本咧都係83方嘅2房，仲有120方嘅3房單位。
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一睇個實景係點樣。咁呢個屋苑就係全部都係毛坯交付嘅。咁而家價錢咧就係83方嚟講咧，有一個一口價送車位，就係126萬任揀，跟住咧就係送埋個車位咁樣嘅。如果我哋揸車翻嚟朋友，或者我哋港車北上嘅朋友，其實如果你住喺東區，跟住你平時去下旅遊啊，去下深圳玩下，廣州食下嘢啊，珠海又食下嘢啊，咁樣咧就好方便啦。呢度又近高速嘅，同埋呢度最主要，我哋如果翻嚟買下餸啊，煮下飯啊，都有好多個市場可以俾我哋揀啦。同埋屋企樓下咧，亦都有好多商鋪啊、便利店啊、藥房啊，呢啲全部都已經開業嘅。特別茶餐廳都好多。呢度咧就係呢個門，呢個門出翻去咧都有便利店啊、藥房啊嗰啲。咁我哋而家頭上邊呢度咧就係5B 期。咁每一期咧，佢都係獨立管理啦。呢一度咧會有一個門禁，咁咧有保安。OK， 唔該晒。係啦，整體佢呢一期咧密度都好低啦，因為佢嘅樓距都好遠啦。嗱，佢就係一字排開嘅形式啦，就係4座樓嚇。跟住望翻出去咧，呢一邊咧就係望翻樂園嘅一個位置啦。咁呢度就係東南向啦。跟住後邊嗰度咧就係可以望到我哋英聯喜匯嘅一個位置嘅嚇。你好，幫我開一下。謝謝。謝謝。我哋可以感受下呢一個花園嚇。頭先我哋就坐車入嚟啦。咁我哋其實小區好大啊，咁你慢慢行啊，或者我哋平時做下運動啊，可以喺嗰個樂園嗰度行下咁樣嘅嚇。咁同埋我哋自己呢一區嘅話，5B 期咧呢度都可以落嚟散下步啊咁樣。咁綠植咧就非常多啦嚇。咁我哋呢一座嚟講咧就係81座啦、82座、83座，跟住84座咁樣嚇。我哋可以行下呢一度。咁每一個流動佢落邊咧都有一個抬高嘅lobby 啦。咁我覺得易翠園咧係做得係非常之好嘅，因為佢整體呢度睇下佢有酒店式嘅入戶大堂啦，同埋呢個門牌號佢唔係普普通通咁黐咗一個82棟咁樣，佢係特登做咗一個水景啦，同埋有綠植嘅搭配啊嚇，所以新鴻基做嘅嘢真係非常之唔錯啊！佢個花都好有層次啊，睇下有唔同顏色啦咁樣。嗱，咁我哋今一次咧就係睇呢一座，咁呢一座咧就係3梯5伙嘅設計嚇，有我哋嘅83啦，同埋120方，仲有一個一房單位咧就係74方嘅。咁74方而家就剩翻2套啦嚇，咁83方咧，今次睇嘅主角咧，佢仲有一啲高層單位。咁我哋咧就上去高層睇一睇佢個實景，睇下大家滿唔滿意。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嚟到第一套單位83方嘅高層喺24樓嘅位置嚇。咁我哋咧嚟睇一睇呢邊嘅主景觀先。咁整套單位咧，佢亦都係有南北嘅景觀嚇。首先我哋主露台嘅景觀可以望晒我哋呢邊嘅城市景嚇。嗱，呢度嘅地標可以睇到啦，我哋嘅金鷹萬象匯嘅一個商場啦，利和嘅地標啦。跟住其實我嚟到呢一個位置啊，可以見到前邊嘅五桂山山脈㗎嚇。嗱，咁雖然前面係有啲樓宇遮咗少少嗰個山脈啦，但係我係睇得清楚嘅嚇。咁而且我覺得係好舒服。咁我哋咧呢個整片嘅一個樓宇咧，亦都唔算高嚇，咁所以我哋呢度嘅開揚性係非常非常之強啊嚇。咁樓下咧呢一度咧，亦都有一間學校啦，係屬於我哋嘅
幼兒園嘅一個位置，見到佢嘅個泳池啦嚇。咁啊有啲朋友中意有水有山咁樣嚇。咁我哋呢一度咧可以睇一睇嗱，呢一個咧位置我覺得係更殺食啊！呢度可以望到我哋嘅東區總部經濟區同埋石岐總部經濟區嘅一個位置。嗱，天苑摩天大平層咧係望到晒啊嚇！嗱，呢一個景觀大家中唔中意啊？呢套單位咧就係126萬。跟住而家係送車位㗎嚇，嗱咁啊戶型咧，我哋而家慢慢咁樣去睇一睇啦。咁首先我哋可以睇返呢個露台，呢個露台作為兩房當中係非常之大嚇，睇下有幾長。咁雖然咧嗱，佢就唔係統一係一個長方形呢個設計咧，佢有啲弧形嘅設計嘅，但係整體呢一個設計亦都係非常之特別啦，因為我哋83方有咁大個露台喎嚇，咁而且佢係連通咗我哋嘅一間房間嘅，咁我哋一陣睇嚇，咁我哋咧首先再嚟呢一度睇一睇佢呢一個廳嘅位置，咁3.2米嘅開間，其實我哋裝修一下咧，呢度好舒服，因為咧我哋可以放翻一個2米幾嘅一個3人梳化啦，跟住放翻個75寸嘅大電視，做嗰個電視背景牆嘅設計，再加一啲餐邊櫃嘅一啲訂製，呢度可以放翻一個圓台嚇。咁我覺得一邊食飯一邊可以望到靚景，我哋咧鏡頭可以過嚟呢度睇一睇啦。嗱，呢一個屋苑咧就係我哋嘅中山鼎豪英聯喜匯。咁上兩集咧，阿永帶大家去睇過啦。咁喺呢一個視覺望到係乜嘢咧？我哋英聯喜匯嘅泳池嘅一個位置啊，嚇，同埋我哋前方其實頭上面仲可以望到一啲山景嘅。咁整體我覺得係好舒服咯，因為我哋可以望住我哋嘅中山鼎豪啦。咁大家咧同一個地段去商場咧，亦都係方便，因為我哋呢條路咧直行啊，出翻去就係富日城 Top Park 噶啦。咁我哋咧亦都有直通巴啦，亦都有好多嘢食啦。咁我哋慢慢散步過去就好方便啦嚇。好，咁我哋隔離呢一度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嗱，咁我哋83方嘅單位嚟講咧，佢廚房一啲都唔細嘅嚇。咁呢一度咧係可以做翻我哋一排嘅一個櫥櫃啦，跟住呢度亦都可以放翻一個好大嘅雪櫃啊，雙門都冇問題啊嚇。跟住嚟到呢一個位置咧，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洗衣空間。咁我哋平時喺度曬一曬衫，亦都可以做翻啲陽台櫃嚇。咁啊，整體呢度咧，我覺得我哋嘅拖把啊，有時我哋嘅一啲洗衫嘅一個用品啊，呢度嘅儲存咧係絕對足夠嘅一個空間嘅嚇。咁呢套單位咧非常適合，我哋小兩口翻嚟，或者我哋係間唔中翻嚟度假食下嘢嘅嚇。咁我哋嘅成個總價又唔高嘅情況下，又有一套自己嘅單位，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嚇。好，咁我哋嚟睇一睇呢度嘅一個房間嘅佈局啦。咁兩房單位嚇，我哋嘅左邊一間房，右邊一間房嚇。咁我哋中間咧呢度就係客廁嘅位置。咁客廁咧呢一個位置睇唔睇到佢個窗啊？好大啊嚇！咁我哋咧呢一度嚟睇一睇，首先呢一間房嘅佈局。咁如果我哋小兩口翻嚟啦，咁我哋呢一個位置亦都可以作為一個我哋嘅功能室嚇，或者係我哋做翻我哋嘅儲物間、衣帽間嘅形式嚇。咁可以望到好正啊呢度嚇，望到我哋嘅東區總部經濟區。又可以望到石岐總部經濟區，最緊要係望到我哋鼎豪嘅抬高式嘅花園嚇。咁雖然我哋呢度嘅173方呢個花園睇到啊，佢而家仲未整好。咁其實嗰度咧亦都會有綠植嘅。咁我哋咧前邊又有一個3D 嘅園林啦嚇，好似喺我哋呢個小區入邊望到呢個園林，好正宗、好全面咁望到嚇。好，咁嚟到呢一套嘅
嘅單位嘅主人房啦。咁一般咧呢一個位置咧，我哋可以做翻主人房會居多嘅嚇。如果大家追求4.0有一個露台出翻去嘅一個位置啦，咁呢度空中花園係俾到我哋嘅。咁而且呢一間房間一起身，你見到嘅係呢度嘅山景，見到嘅係呢度嘅城市景。晚黑呢度如果係着晒燈，萬家燈火係可以望得到啊嚇！嗱，前邊由東區望到去石岐嚇，其實我已經見到我屋企附近呢個建築㗎啦嚇，咁所以就係石岐南部咧，呢度都可以望晒嚇。好，咁啊呢套單位咧就係126萬，我哋嘅83方，現時就係送車位。咁啊而家嘅高層咧仲有4套，一套係17樓、18樓、21樓同埋24樓。如果你想喺東區，容易上車，亦都想擁有靚景嘅，大家可以捉緊時間聯繫我哋上方嘅電話，約我哋嚟到現場嚟睇樓下，因為而家亦都係尾貨嘅階段啦。咁整體嘅景觀咧，阿 Wing 帶大家嚟睇過，真係好正。咁大家咧可以嚟到呢套單位咧，感受一下呢邊嘅景觀嘅嚇。好，咁我哋咧而家去睇一套大少少啦，120平方嘅大3房設計戶型。好啦，咁我哋嚟到第2套單位，呢套單位咧就係屬於我哋嘅03啦。咁03就係120方嘅3房嚇。咁呢套單位咧都擁有非常之正嘅景觀嚇。咁我哋入嚟咧嚟睇一睇。嗱，咁我哋廳嘅位置咧有一個270度嘅景。首先我哋睇呢一邊嚇，我哋咧呢一向景咧係咪好正啊？我哋嘅山景可以睇晒啊嚇。咁現時咧呢一個戶型咧都有一啲高層零星幾套單位在售嘅，不過就先到先得啊！呢一個景觀真係無敵啊！咁嚟到呢度咧就係屬於我哋嘅露台正前方嘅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喺呢度哇，好震撼啊！嗱，前邊嘅我哋摩天輪嘅位置就係紫馬嶺公園啦。頭先阿 Wing 咧就喺呢一個位置過嚟啦嚇。咁啊呢一度哇〜可以睇晒我哋整片嘅城市景，呢一度嚟到嘅嗰個感覺啊，係好震撼啊！大家可以約我哋嚟到實地考察一下佢嗰個景觀，你上到嚟嗰個感覺咧，咦，有啲激動啊！OK， 好嗱，咁我哋樓下呢度咧可以望到我哋嘅泳池嘅一個位置啊嚇，咁呢個泳池就係放我哋呢間幼兒園嘅小朋友嘅一個泳池啦，咁整體好開揚，因為我哋前邊咧就係屬於易翠園嘅1期嘅一個位置啦嚇。咁1期大家可以諗下，佢2023年開始開盤嘅1期，咁整體嘅外立面咧，其實我覺得係保養得好好啊，因為已經20幾年啦，呢一個外立面睇到佢唔會係好舊，即係佢唔深，但係佢唔會嗰啲好殘舊嗰隻，所以整體咧新鴻基做嘅一個產品嚟講咧，好襟打嚇。嚟到我哋而家我哋嘅5B 期，其實你講產品嚟講咧，對比我哋嘅新型產品，可能佢個得房冇現時嘅新型產品咁高，但係整體如果你論地段啦，包括景觀嚟講啦，咁我覺得咧係有佢嘅稀缺性啊嚇。咁所以易翠園一直個價錢亦都係好硬嚇，亦都有佢嘅道理嚇。OK， 好，咁我哋咧嚟睇一睇整體嘅戶型啊嚇。呢度咧就係開間一指啦，見到我哋嘅客廳嘅位置啦、餐廳嘅位置啦。咁同埋咧呢一個廚房嘅位置係好大嘅喎，因為咧佢有贈送嘅面積出嚟嘅嚇。咁我哋可以嚟睇一睇呢一個位咧，見到我哋可以做翻個 L 型嘅設計廚房啦，跟住出嚟呢一個生活露台啊嚇。呢一個位，咁我哋咧亦都可以之後做翻一個洗衣空間嚇，咁啊一邊曬衫，一邊亦都有景睇到咁樣嚇。整體呢個舒適感，我覺得好高。咁同埋咧，我哋呢一個牆咧，佢唔係主力牆嚟㗎。假如大家想擴大呢個廚房嚟講咧，呢度個牆身亦都可以打拆嚇。咁我哋咧嚟睇一睇佢嘅一個戶型圖，因為咧佢房間個靈活性
改動亦都係可以比較多嘅嚇。嗱，因為咧我哋成個呢個係呢個戶型圖啦，跟住我哋深色呢一度係主力牆，咁見到其實呢套單位嘅主力牆咧佢係並唔多嘅。咁房間我哋亦都可以做一啲打通嘅設計啊，去改動啊咁樣嚇。咁我哋如果想要一個非常大嘅衣帽間咧，亦都可以做翻一個連接，可以後期 design 一下嘅嚇。OK， 好，咁嗱，咁我哋嚟到現場呢度咧睇一睇。首先呢個就係客廁嘅位置啦。咁隔離呢一度咧係會有間房嘅。咁呢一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嘅形式嚇。咁或者我哋可以做翻一個影音室啊、琴室啊，或者整體一個放鬆嘅空間嘅佈置啊，做翻客房亦都係 OK 嚇。咁我哋咧呢一度咧對面咧呢間房間咧就可以出翻去露台嘅一個位置。咁如果我哋想主人房可以出翻去露台睇景嘅話咧，咁呢一邊咧亦都可以做衣帽間加我哋嘅休閒空間。咁我哋咧就可以出翻去我哋嘅主露台呢度啦，可以睇到景觀，咁就可以打拆呢一幅牆啊嚇。咁至於呢個用途係點咧？咁大家可以諗一諗，我想要呢個主人房出露台啊，抑還是我哋呢一邊可以做翻個衣帽間？咁呢邊咧放翻我哋長輩住啊，或者我哋有小朋友翻嚟啊，或者親戚翻嚟啊，一個房間咁樣嚇。好，咁呢度咧就睇一睇呢個位置。我哋主人房係一個套房啦，咁呢度就係洗手間啦。咁整體嚟講咧，可以睇到景觀係好靚嚇。咁每一間房間咧，我覺得佢嘅空間係好平均，但係要攞一個缺點嚟講嘅話，就係佢嘅主人房嘅空間並不是好大嘅嚇。咁所以如果呢個3房單位嚟講嘅話咧，阿 Wing 亦都係建議我哋可以打拆一間房，改大啲嘅一個主人房出嚟嚇。咁大家可以諗翻呢個用途啊嚇。好，咁我哋咧呢一套單位總價落嚟咧就係168萬起嘅嚇。咁景觀咧就係非常之極致啦。咁地段咧亦都係好核心嘅地段。咁我哋咧配套嚟講咧就係步行即達，唔需要揸車嚇。咁當然有車就係更好啦。我哋可以周圍去玩，周圍去食下嘢嚇。好，咁我哋咧整體呢套單位嘅單價就係14000到15000蚊嘅價格，亦都係送車位嘅嚇。咁大家如果想喺核心地段，我哋東區 CBD 揾一套單位嘅，可以睇一睇我哋嘅新鴻基逸翠園嚇。咁呢度咧，呢幅畫咧，我覺得就係非常之稀缺嘅嚇。好，咁今集內容咧就翻嚟新鴻基介紹咗而家在售嘅單位俾大家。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聯繫翻上方嘅電話，約我哋嚟到現場嚟實地考察一下嘅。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你睇樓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集見，拜拜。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